收睇東亞財經訪談。嗱，上一節咧同 Bosco 講咗啦，北水其實都有一個穩定流入嘅趨向啦。究竟我哋可以跟住佢哋去揾啲咩投資嘅部署咧？今集又要請教你啦。嗱，而家見翻你講咧就係一啲基金啊，或者係一啲險資嘅投資類別比較多啦。咁佢哋係一個長線嘅部署策略啊嘛。咁佢哋又中意買啲咩股份或者板塊咧？其實我哋見到咧，今年頭嗰4個月咧，北水偏好啲咩板塊咧？咁其實就主要係圍繞住2大類嘅，咁就係 AI 相關嘅板塊啦。另外一樣咧就係一個股息率比較高嘅板塊，包括咗啦就係內銀股同埋中資電信股嘅。另外有一個板塊，其實我哋都會見到北水嗰個鍾情個程度咧，可能越嚟越高嘅，咁就係一啲叫做內地嘅消費股咁樣嘅。嗱，逐個咁樣問你嘅咯喎。嗱，我哋見翻 AI 嘅或者係一啲相關科技股咧，其實一啲比較出名嘅公司咧，就真係港股先有嘅。但係往往呢個板塊或者股份咧，嗰個波動性又比較大喎。咁投資者應該點樣跟好咧？其實波動性大咧，亦都係代表住係一個叫做增長嘅元素啦。咁其實俾到投資者嘅一個叫做前景嘅憧憬咧，亦都會大啲咁樣啦。咁當然啦，正如你啱啱所講啦，波動性大。咁但係我哋都會見到北水都會相對鍾情嘅喎。點解咁講咧？其實因為呢一啲股份咧，真係喺 A 股嗰個市場嚟講咧，就相對稀缺嘅。同埋正如我哋之前有提到啦，其實 DeepSeek 嘅出現啦，令到成個叫做 AI 嘅板塊、科技嘅板塊啦，亦都係成為翻投資者嘅焦點啦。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會見到咧，內地有唔同嘅政策咧，都係會扶持一個 AI 嘅發展嘅。咁所以令到呢個板塊咧，就會越嚟越得到呢個北水嘅鍾情啦。嗱，如果真係望資金流方面咧，又見唔見到佢哋係真係揀啲大型嘅龍頭嘅科技股份比較多？因為其實如果真係細科技股，可能即係深圳交易所亦都有嘅。咁如果稀缺性係咪真係大龍頭比較多咧？係啊，冇錯，特別係啲大龍頭咧，對於內地投資者嚟講咧，其實都係圍繞住佢哋衣食住行，都係會接觸咗嗰啲咁嘅龍頭科技股啦。所以對佢哋嚟講咧，都係有呢個相當嘅熟悉性啦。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其實我哋會見到嗰啲龍頭科技股咧，佢喺今年出嘅首季業績咧，其實都相當對版嘅。即係喺一個叫做熟悉程度同埋業績亦都交到功課嘅情況之下啦，其實都令到係北水咧就願意係增持相關嘅股份嘅。剛才你都提到啦，收息亦都吸引㗎嘛。如果真係講起收息王嘅話，可能真係電信股啊、內銀股呢啲派息都相當慷慨嘅。咁但係我哋本地其實亦都有一啲譬如地產股啦，或者係一啲 risk 嘅股份咧，派息都唔錯㗎喎。咁我哋又點樣對比？又可唔可以跟住北水去買咧？其實照睇落去咧，北水咧始終都係鍾情翻呢啲內銀股啊，同埋中資電信股啦。正如啱啱提到啦，係啦，其實都有一個叫做 home bias 嘅情況啦。佢哋就係相對熟悉翻佢哋身邊日常生活周圍見到嘅企業啊、品牌咁樣嘅。如果你話雖然我哋自己都會好熟悉我哋本地嘅一啲地產發展商啊，甚至乎係一啲房託咁樣啦，咁但係對佢哋嚟講咧，始終都有一個隔咗一重嘅一個感覺啦。所以佢哋始終都會買一啲比較熟悉嘅一啲企業啦。另外一方面咧，其實我哋都會見到啦，我哋嘅本地地產嗰個前景啊、市況啊，可能都暫時未話十分之樂觀咁樣啦。即係從一個基本嘅因素去到睇嘅時候咧，其實內銀股啊同埋中資電信股咧，始終對北水嚟講咧，可能都係佢哋嘅首選咁樣。嗱，講到熟悉咧，消費類股份你頭先都提到嘅，佢哋咧見話即係近期升得好刺激嗰啲股份咧，北水嘅參與度亦都係越嚟越高漲啦。我哋又可唔可以跟住佢哋去買？佢哋就真係眼見可能真係奶茶鋪頭排隊有幾長啊？搖嗰啲盲盒究竟有幾多人去搖？佢哋係更加熟悉。我哋係咪可以眯眼跟住去買呢啲咧？首先講下啲內需股點解都咁受佢哋嘅歡迎啦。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啦，喺中美貿易戰之下啦，叫做關稅戰之下咁樣啦。其實中國嗰個經濟咧就好需要內需去繼續支撐嘅。我哋亦都見到內地政府咧都不斷咁樣推出一啲支持內需嘅政策啦。咁所以令到一啲內需股嗰個叫做受到投資者追捧啊，甚至乎佢自己業務咧都係有一啲嘅幫助嘅。咁所以都見到北水開始對一啲內需股都係有一個叫做鍾情嘅情況啦。咁但係我哋係咪合埋眼跟住北水咁就買就得咧？咁其實唔係啦。我哋都知道買一隻股份啦，資金流係一個重要嘅因素。但係除咗資金流之外啦，仲有唔同其他嘅因素，我哋都要留意嘅。即係包括佢個基本面係點樣啦，佢依家嘅估值究竟
竟係高定低啦，嗯仲有佢會唔會派息啦，佢同同業之間嘅比較又係點樣樣啦，係即係有好多嘅因素我哋都要加埋落去，先至可以叫做篩選到一隻好嘅股份出嚟啦。係咁但係我哋可以從一個北水鍾情嘅一堆股份嗰度入手啦，但係我哋要額外再加多啲唔同嘅選股準則落去啦。正如我啱啱所講啦，基本面係點啦，派息嘅情況係點等等啦，然後我哋先至可以選到一隻相對理想嘅一個股份嘅。另一方面咧，其實可能簡單啲直接啲嘅時候，就係我哋見到北水流入嚟香港嘅情況就越嚟越多啦。係會唔會有啲嘅板塊咧，其實可以好直接受惠一個叫做港股通，甚至乎成個港股成交量增加嘅一個趨勢咧？咁例如一啲叫做交易所啊，甚至乎係一個叫做中資券商嘅板塊咧，其實呢一啲嘅板塊咧都會直接受惠一個北水啊、港股通，甚至乎係一個港股成交嘅增加嘅。係啊，你頭先提到一啲消費類嘅股份咧，其實嗰個估值咧已經係高過大型科技股咁滯。所以大家投資嘅時候咧都係要小心啊嚇，睇翻個估值基本面。咁如果我哋真係想話跟住北水去做一啲投資策略或者部署一啲機會嘅話，應該點做好咧？其實始終咧，北水咧都有一個啟示性俾我哋嘅。正如我哋之前有傾到啦，其實北水對港股嘅話語權越嚟越大噶嘛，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真係可以睇下北水會唔會近期鍾情多一啲邊一類型嘅股份啊，淨流入嘅情況係點啦？係啦，咁我哋可以從一啲數據去到睇下究竟北水個情況會係點，而我哋可以從中都可以跟住北水嘅叫做順風車一齊去上咁樣樣嘅。又或者講啦，以前就可能真係轉身快嘅一啲投資策略啦，而家你講到一啲險資啊，或者係一啲大型基金去投資嘅話，咁係咪大家亦都係長線嘅部署策略為主咧？係，其實都要有一個即係香比較港嘅投資者跟嘅話，如果香港嘅投資者真係要跟嘅時候咧，其實有一啲啱啱提到一啲叫做股息率比較吸引啊，相對一啲穩定啊，我哋可能都相對仍然都係一啲舊經濟嘅行業咧，始終都係一啲中長線資金可能嘅首選啦，因為佢哋始終都唔希望一啲股份叫做有比較大嘅波動嘅。如果可能相對保守嘅投資者，可能又係可以跟住一條路線去行啦。咁啱啱我哋亦都有提到啦，啲北水亦都會買一啲叫做增長型嘅股份啦。咁呢樣嘢就可能適合一啲叫做轉身比較快啊，甚至乎係叫做進取一啲風險偏好高少少嘅本地投資者，可以跟住一齊去買咁樣樣咯。嗱，北水湧入我哋當然開心啦，不過亦都有一啲市場人士就提醒話，可能嗰個流通量咧已經係唔多啦。咁大家喺呢方面又有冇要值得留意嘅地方咧？流通量唔多，其實睇翻係邊一隻股份啦，係啦，咁始終咧每一隻股份嘅流通量都唔同啦，咁但係我哋都會見到咧，北水主要都係買一啲叫做大型嘅股份啦，相信流通量咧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就唔會話因為北水賣走，令到嗰股份因為流通量不足而跌得好快，亦都唔會因為佢大幅流入流通量不足嘅情況，令到嗰股份好短時間會升得好勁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流通量方面咧，大家可能就唔使過分擔心啦。好多謝 Bosco 啦，俾咗咁多 tips 我哋啦，今集時間到，下次再見。